今日我同大家嚟呢個咧就係 Markham 嘅 AI Sushi 啦，呢度係夾16街夾 Markham Road 嘅西北角，係啦，西北角呢個 Plaza 入邊嘅，冇錯啦，大家嚟啊！咁呢個就係佢嘅營業時間啦，開11點，閂9點半。叫咗嘢食噶啦，Hi Karen。Hi Ming，Hello。我哋今日已經叫咗嘢食啦，哇！今日咧，我哋講咗啦已經，我喺出邊係啊。我哋啲嘢食 ready 未啊 ？Ming，Thank you。哇！犀利啊！你哋嘅3蚊 Pokeball 同埋嘅 Big Nuts 係先得。Thank you。荔枝就改咗少少嘢嘅 ，upgrade 咗少少嘢，加少少錢，就改成佢中意嘅三文魚。哦，咁即係大家都可以俾多少少錢咧，就可以 upgrade 自己中意嘅。係咯，咁咪好好。同埋今日新鮮嚟嘅 Bluefin Tuna 同埋個 Uni 都係今日新鮮到嘅。哦，係啊，哇，正！我要試下喎。即係星期三有特別。同星期三有特別正嘢嘅。星期三嚟嘅。咁你哋呢啲 Pokeball 係點樣嘅 style？係啊，呢個 Salmon Pokeball 仲有冇另外嘅款嘅？有啊，我哋做個 Tuna Pokeball 嘅。Tuna Pokeball。如果中意食辣嘅，食個 spicy 咯。幾錢個㗎？都係差唔多嘅，13蚊、14蚊。啊，咁好抵食喎！係啊。咁呢度可以堂食添嘅喎，係咪啊？除咗外賣。可以你可以買完坐低食咯。OK。係都當都得。如果即係出唔到嚟嘅話，多 dash 又得㗎，係咪？都得，你多 dash 去 Uber 你都有做。OK。正啊！我急不及待想試下。哇，睇下呢邊先，啲師傅喺度做緊，好忙。Hello。同啲師傅打下招呼先嚇，呢個咧就係呢度嘅大師傅啊，犀利啊！佢好忙啊，成日都做過冇停手啊。係啊，犀利。咁大家咧想試呢個正宗同埋正所謂平靚正嘅日本嘢食咧，一定要嚟 AI Sushi 啦，過嚟揾我哋嘅揸 fit 人阿 Ming 哥，OK， 過嚟揾佢就得㗎啦，OK。